用今日帶大家要睇嘅話，呢個項目嘅話就係位於深圳好近嘅，即係佢隔離一座山嘅話，佢就係屬於深圳噶啦。所以呢邊啲商業配套嚟講，佢相對嚟講係比較成熟噶。我哋呢個項目附近嘅話，200-300米左右啊，就去2個商超啊，所以買嘢嚟講係非常之方便噶哦。而且呢度門口嘅話，佢就有巴士直接可以去到附近嘅地鐵口站啊，10分鐘嘅車程就可以去到噶啦。所以出行嘅話，巴士同埋啲購物嚟講都係非常之方便嘅。而家我哋呢個項目嘅最受歡迎嘅話就係77平方到125平方唔等嘅，即係2房到4房都有嘅。而且嘅話佢又係大裝修嘅原網交戶嘅標準嚟講話係非常之高嘅。而家我哋呢個開發商嘅話，佢係深圳啊，全部都係做豪宅嘅，所以品質嚟講佢係非常之有保障嘅。而家你可以隨住我哋嘅鏡頭睇睇我哋呢一個小區園林嘅。呢個小區園林嘅話，佢係咪做得非常之好嘅？而且呢個小區園林啲配套嘅話，有夜光跑道啊，同埋游泳池啊，同埋小朋友遊玩嗰啲，基本上全部都配齊埋俾你哦。即係話商業嘅話就係2-3分鐘行路到去到有2個大型商超嘅話，坐車嘅話，巴士嘅話直接去到地鐵口站嘅話就係10分鐘就可以去到噶啦。出行同埋買嘢嚟講係非常之方便嘅，而且呢個品質嚟講都係非常之有保障嘅呢個開發商嘅哦。而家我哋上去睇睇房先。Hello， 今日阿楊帶大家嚟睇到嘅話，而家就係我哋77平方3房2廳1衛嘅呢個戶型哦。首先隨住我哋嘅鏡頭過到嚟睇嘅話，佢呢度一入門嗰陣時候，佢呢度就係可以做埋一個鞋櫃啊，即係下面做埋啲鞋櫃，上面做埋啲酒櫃，有層次感嚟講都係非常之高級市嘅哦。而且到時呢個開發商話佢係大裝修交戶嘅，到時呢啲密碼鎖啊呢啲全部都有嘅哦。你直接嘅話就基本上買埋啲軟裝嘅話就可以入住嘅啦哦。再隨住我哋嘅鏡頭過到嚟睇嘅話，就係我哋呢個優質型個廚房嘅哦，呢個廚房佔地面積嘅話就係5-6個平方上下嘅。到時廚房嘅話3件套嘅話，佢都係配齊嘅，3件套唔使擔心。呢個廚房可以睇睇採光都係非常之唔錯嘅。再隨住我哋嘅廚房推出嚟出邊呢度睇嘅話，就係我哋一個餐台位嘅啦。呢個餐台嘅話，佢而家係擺埋一張4人台個位嘅。到時你呢度都可以按照佢呢啲咁樣設計，又擺埋啲裝飾咩嘢咁樣睇落去，話食飯嗰陣時都會覺得胃口大增啊，比較有美感啊哦。再隨住我哋嘅鏡頭過到嚟睇嘅話，就係我哋一個客廳嘅啦哦。呢個客廳嘅話，到時電視櫃、茶几同埋啲梳化位置都 OK 嘅哦。再隨住我哋嘅鏡頭過到嚟睇嘅話，就係我哋7-8個平方嘅一個陽台嘅咯。呢個陽台到時呢個位嘅話，已經到時會預留好埋俾你啊，同埋去裝埋水喉俾你，我直接放個洗衣機喺度就可以噶啦。嗰邊啲放埋啲花花草草，唔中意放埋啲花花草草，或者呢度擺張台喺度，擺幾張凳仔咁樣喺度嘆下茶可以睇下。到時我哋呢個單位嘅話，直接望出去出邊嘅話，就係我哋一個園林啊，可以睇睇視野係非常之開揚嘅，而且園林睇落去啲美景係非常之唔錯嘅，幾靚下噶哦。就係隨住我哋嘅鏡頭過到嚟睇嘅話，就係我哋一個次臥噶啦哦。呢個次臥嘅話可以睇睇，我都係足足有11-12個平方上下嘅，我都唔會話。而且我呢個開發商設計到嘅話，到時佢呢啲飄窗啊，全部可以打嘅，真係打唔打就睇你自己中意噶啦。如果你唔打嘅話，到時買埋張床同呢啲窗台持平嚟講，空間感就會比較多好多啊！到時呢度做埋啲衣櫥，嗰度往擺埋張梳妝台，呢個位置都足夠噶哦。再過嚟睇嘅話，就係我哋一個主人房噶啦。呢個主人房嘅話，比我哋頭先嗰個次臥嘅話就有大啲仔哦。同樣呢啲飄窗都係可以打噶，你打唔打就睇你自己中意噶啦。如果唔打嘅話，你到時買埋張床持平哦，咁樣空間都會比較闊落好多。同樣哦，你到時呢度做埋啲衣櫥啊，呢啲空間嘅話都係還可以下嘅哦。就係隨住我哋嘅鏡頭過到嚟睇嘅話，就係我哋一個洗手間位嘅啦哦。呢個洗手間嘅話，到時佢有區嚟分開嚟3段嘅哦，乾沙分離噶，咁樣衛生方面就會比較好多嘅啦哦。再隨住我哋嘅鏡頭過到嚟睇嘅話，就係我哋一個屬於陽改房哦。呢個陽改房嘅話，嗰個好處就係有一半面積，佢係唔納入面積啊，屬於全贈送嘅哦。而家呢個戶型嘅話，只需要62萬就可以攞下呢個單位哦。每個月月供嘅話就係2000多蚊就可以攞下噶啦。呢個戶型嘅話，佢都係比較方正，而且呢個項目嘅話，距離深圳嘅話，大家可以隨住我哋嘅鏡頭過到嚟睇睇哦。就係前面嗰座山哦，嗰座山過咗之後就係屬於深圳哦，所以呢個項目嘅話，佢係距離深圳係非常之近嘅哦。如果你對呢套房有心水，加我微信帶你睇。